但係都係去幾日咁樣咯。係啊，應該係可以嘅，但係要識咯，我諗係，因為應該跟佢哋 local 班訓練咁㗎，我見佢。係啊，我見佢跟佢哋可能多數跑波啲佢，即係佢哋係接波啲。咩我心諗嚇，我仔係接波咩？跟住佢打得係佢休息嗰陣時跑嚟跑去，我話不過咧好似好接上面，我話嚇點解我跟住我再望望係喎，點解係佢嚟？因為我哋長假同長假亦都去嘅。係咯。因為都遠遠地啊嘛，我見到佛山又唔係話好近啫。你話深圳咁，我覺得好正常啦。所以咪係咯。係咯係咯，其實遠又唔係好遠嘅又。因為我通常留2日或者又多啲嘅，咁我過去深圳先嘅。哦，咁啊係，咁啊係，呢個真嘅。個教練係啊，佢都係有啲聯繫嘅。我係跟開球會就冇啦。係啊，唔好啦。係啊，因為我見好坦白講句，即係我嗰次上完佢，我覺得即係過眼雲煙咯。嗰幾日，嗰幾日係真係訓練有量，但係就其實 keep 唔到多段長少少時間，其實就用途不大咯。係啊，所以我直接去咧，但係貴唔貴？咁我唔貴嘅啫。佢哋學生啊嘛。明白，所以。係啊，其實冇乜所謂啊！我見到其實好多小朋友都全部好多都識嘅，見到佢進步真係好犀利，誇張。一齊開心㗎嘛，我覺得。